大家好，翻嚟曾生信箱嘅時間啦，曾生好。你好，係啊，我哋又累積咗好多問題啊。係啊，咁所以我哋有1連2集咧，就答住啲先嚇，就答住一啲嘅問題先嘅。同埋咧，我哋一陣間咧又會再同大家講啦，我就終於咧就揾到一個咧好靚嘅地方嚇，咁就係舉行呢個曾生信箱真人版。現場真人版，直接就揾到阿曾生咧，就親自問你問題。好。咁啊詳情咧，我哋咧就答完問題之後咧，就再同大家咧係講個詳情係點樣嘅，咁啊同埋個報名嘅方法。好啦，咁啊就同埋咧就要即係呼籲下大家啦。如果你哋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即係都send 個唔係 send 俾我哋，係即係響一陣間個留言區嗰度咧留低你哋嘅問題。咁我哋個小編可以出下張圖嚇。咁咧就記得咧響留言區度留低你哋嘅問題。咁咧因為我哋咧每一次都疊加咗好多新嘅問題啦，咁好多時都未必係會即刻答到，咁如果咧萬一你見到即係你個問題仲係即係有存在嘅話咧，可以再 copy and paste 你哋之前留低嘅問題去新嗰一集嗰度。咁希望咯，我哋即係都抽中到閣下嘅問題啦嚇。咁同埋咧就記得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嚇 YouTube 呢個 Investor 嘅頻道。同埋我都邀請大家，因為咧有啲觀眾咧有陣時曾生你知唔知？佢哋嫌我咧有陣時揀啲問題咧好揀啲問題就唔係好公平啊。哦，係啊，咁啊我就諗個辦法係點咧？就係嗱，你哋見到人哋啲問題，你哋想聽嘅咧，你就 like 嗰個問題。咁咧就好似投票咁樣，咁啊 like 數越多咧，我哋就揀咗個問題先，即係反映更加多人咧係想聽個答案啊。都係一個辦法。係咪啊？我唯有係咁啦。係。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你特別想聽個問題嘅，咁啊，你邀請下或者增加自己嘅即係被揀中嘅機會，邀請啲朋友啊，咁樣幫你哋 like 你嘅問題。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嚇，我哋咧就睇下今次嘅問題先嚇。呢位觀眾咧就。個問題比較長啊嚇，我就慢慢講啦嚇。嚇佢咧就35歲，就結咗婚嚇，兩公婆咧都係公務員嚟嘅，月入18萬。咁啊，當年咧2020年嘅時候咧，心急就入市，就用咗500萬就買咗屯門掃管笏一個1房嘅海景單位。咁啊，海景就靚啦，但係就唔夠用啊嚇。當時就係按揭咧就即都供嗰啲㗎啦，80%按揭就剩翻350萬嘅按揭。咁啊，月供咧16,000蚊。咁但係結咗婚啦，唔夠住啦，同埋都比較遠啲。咁後來咧就舊年以900萬就買咗將軍澳嘅3房自住。咁而家月供咧就3萬幾。咁但係咧就即係屯門嗰個單位咁點算咧？一房嗰個咁啊，因為咧係高成數按揭就唔能夠出租嘅。而家就話有丟空嘅啫。咁啊嗱，而家咧佢哋就財務係穩定啦，公務員嚇。咁而且咧兩間屋加埋嘅按揭咧，其實都足夠應付嘅。咁而家見到個屯門單位咧，其實就最近個價都上翻嚟，就估計現價咧可以400萬甩手，咁佢350萬按揭啊嘛，即係仲有50萬可以回籠啦。咁咧其實佢都覺得咧，青山公路啊、掃管笏嗰啲地方咧都係長期跑輸大市㗎啦。其實都唔望咧可以去翻佢哋個買入價嘅。咁所以400萬咧，佢覺得都係咪可以沽咧嚇？攞翻50萬都好啊，係咪啊？咁但係咧佢就即係覺得其實沽咗出去，佢都冇咩好嘅投資去到代替嘅。咁另一個方法咧就係不如台錢轉按啦，因為佢高成數啊，可能仲係有啲即係因為佢如果要出租嘅話咧，就要去到達到個要求啦，係咪啊？咁所以咧都可以考慮台錢轉按，就減低嗰個即係成數按揭成數，就希望可以變成出租，咁啊幫補啲損失。咁啊嗱，所以佢都好多心大心細嘅位啦。咁啊請教曾生，佢應該點樣做咧？我覺得呢位觀眾咧，佢自己諗嗰個辦法其實幾好嘅，就係咧不如轉按啦。咁因為點解咧？佢當初高成數按揭咧，理論上咧佢係借俾自用嘅用家。咁佢呢啲咁嘅按揭好多時候咧，佢銀行有邊可能講到明咧，你係唔準作為投資用途嘅。因為如果投資用途咧，佢成數就會按低啲，同埋個息口可能會唔同。咁所以咧佢就所以呢位觀眾講咗咧，佢亦都唔可以咧出租嘅。咁我自己覺得嗱，當然啦你話屯門公路一段青山即係屯門公路一段掃管笏嗰段咧其實咧就佢個樓價咧就係普遍咧整體嚟講咧較市區咧就為受壓嘅。當然啦，我喺呢度佢冇講佢幾多尺啦嗰個單位。咁佢就比較細啲咯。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因為佢最高峰期咧，其實喺2020年嘅時候咧，當時咧去到差唔多曾經去過有啲地方去到16,000銀啊，17,000蚊一尺買嘅，唔出奇嘅16,000-17,000尺。咁但係如果你話今天嚟講咧，就算點樣睇好法咧，都係大約係13,000、14,000呢啲咁嘅價啦。咁所以佢頭先佢已經講咗啦，就算今天賣咧，都可能會輸錢。咁同埋咧即係你話短期內會唔會跳翻上去？
最高峰期呢，咁我自己覺得短期內就唔得嘅。咩叫短期？譬如話可能喺1-2年內呢，都未必有呢個機會，因為掃管笏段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佢冇一個集體運輸系統喺度，即係佢去唔到嗰度。鐵路嗰啲冇。鐵路啊，或者站啊，咩，即係嗰啲 mass transit 咧，即係嗰啲鐵路啊，最乜嘢鐵都好啦，都冇嘅。咁你一定要靠巴士啊、小巴、的士啊、私家車啊，即係呢啲啦。咁我自己覺得喺呢一度嚟講咧，就有少少蝕底嘅。咁所以咧，佢整體嚟講個樓價咧，好難追到市區同步嘅。但係有一點就係咁。但係呢位觀眾亦都講咗，佢話佢個供款能力咧係絕對可以咧支持到兩件嘢嘅，即係兩個物業嘅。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如果佢嘅財務能力係支持到，咁今日要去賣要去輸錢，咁你話500買翻嚟，今日賣400都輸咗100萬喎，好肉痛啫。咁如果冇必要、非必要又話唔得，我咪等錢使，或者係供得辛苦，或者係我有第啲好嘢要買嘅話咧，咁我其實覺得勸佢咧都可以揸一陣，即係揸住。咁始終物業你嘅嘢，你再長線啲睇，總有一日會翻到家鄉嘅，即係佢慢啲啫，佢唔會話，因為嗱老實講，附近環境唔錯嘅。確實好靚嘅，即係如果大家有去過咧，掃管笏一帶咧，有海灘，又有商場，即係商場冇，即係有即係便利店啊、超級市場乜都有嘅，咁就環境好啊，即係低密度，我覺得幾舒服下嘅。當然啦，跑輸大市呢個一定係㗎啦。咁就我自己覺得轉按不失係一個好 idea 嚟㗎。咁你轉咗按之後咧，你就冇咗嗰個綁手綁腳嗰樣嘢，你可以租翻出去。咁你租翻出去咧，你個租金如果跟而家租金真係唔錯嘅理論上。咁你租金你夠冚嗰個供款嘅話咧，你又舒服啲係嘛？咁點解要輸錢買咧？雖然可能供多啲。即係因為佢轉按個成數低咗，係你會低咗，你供多咗，咁但係其實你可能都係你都係補翻嗰個差價嘅啫，即係你有租收嘛。咁我自己覺得租金其實真係過去呢幾年升咗好多，咁而租金咧即係一路都強勁，再睇落去租金仍然強勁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一個不失係一個好辦法。其實個觀眾真係好叻㗎啦，佢自己都諗咗一個辦法。我自己覺得係值得下參考嘅。攞多個意見參考啦。係啊，咁啊生建議咧都係可以做個轉按啦，做住收租先嘅。好啦，我哋第二位觀眾呢個問題呢就係咁嘅嚇。而家呢位觀眾57歲啦，丈夫就嚟退休啦，佢自己呢就收入嚟講呢，未來5年呢都係會穩定嘅。咁8年前呢，就響香港大學旁邊就買咗個呢2房細單位270尺用嚟收租。咁啊不嬲呢都係租俾內地嘅學生嘅，都好易揾到租客啦，應該係咪啊？嗱，而家呢就仲爭210萬嘅銀行按揭。咁但係呢，佢就會擔心係啲咩？個問題就嚟啦，層樓咧就嚟30年啦，就驚要大維修啦。好唔好而家將個單位就賣咗佢套現，就自己用嚟做退休呢？定係其實都不如算啦，都買咗啦，咁不如繼續揸住嚟到收租啦。咁另外佢見到咧有啲投資公司咧，其實都做好多大學學生宿舍嘅。咁唔知會唔會影響咗個市場啊？即係越嚟越多供應啦，會唔會第日都少咗呢啲大學生要即係租樓呢？幾個問題，我逐一回答。關於大學區附近嘅呢啲樓呢，其實呢非常非常受呢個大學生歡迎嘅。咁其實非常好租嘅。其實佢嗰個好租嗰個情況呢，如果你問我可以冠絕呢，佢基本上呢就企咗喺第一位呢，冠絕全香港九龍任何一區嘅。因為基本上呢，你只要個單位一吉啊，簡單啲講冇盤咁滯，你一吉呢。稍為一啲合理嘅裝修咧，都已經有人排隊同你租啊！即係幾乎咧，你都唔會放空太耐嘅。咁我自己覺得呢個位置咧，真係相當唔錯。樓齡30並唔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當然啦，你話30年後開始要檢視，需唔需要進行維修？但係一般嚟講，你知我哋而家香港嘅石屎建築物呢，30年都算係略算後生嘅。就算你話要維修，都係啲小執小補嘅啫，即係唔係啲買咩好嚴重。你話你50-60年啊、60-70年，我勸你都係就睇清楚啲。咁但係30呢都尚算後生嘅。270尺2房呢啲呢，簡直就係我哋即係叫做呢啲叫做點講啊？最受歡迎嘅最理想嘅分租單位嚟嘅，即係呢啲咧，即係一出爐麵包咁啊！即係大班人排隊搶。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呢啲租咧就真係冇得頂啊！即係我自己覺得真係唔需要諗。佢第二條問題就話喂，
而家有好多投資公司就買一啲嗰啲舊樓啊，自己翻新嚟做大學宿舍啊。咁呢個對佢嘅競爭能力會唔會有影響呢？係不會嘅，因為事實上呢，無論你坊間嗰啲投資公司呢點樣去而家點樣快馬加鞭急起直追呢，佢個供應量呢同實際需求量呢仍然有個好大嘅落差嘅，因為市場上呢嗰度有幾需求太大，因為供應呢一啲咁嘅學生宿舍講緊呢，即係非常少啊。咁我自己覺得呢，短期內呢，短期嘅意思其實中唔好話短期，其實中期內呢，喺未來5-6年呢，其實根本都係仍然係唔足夠嘅。就算你今日全世界去，因為唔係咁多。唔係咁多盤可以改到噶嘛，有啲改裝費又貴到不得了，咁唔係個個做到嘅。雖然坊間個個都話做，但間唔中都係小貓3-4隻，間唔中一支，咁呢啲即係杯水車薪啦，即係完全做唔到市場嘅需求啊。咁所以呢，我自己覺得呢係絕對唔會影響佢。再者，仲有一點，我想喺呢度都講講。而家坊間好多人都就話去做呢啲學生宿舍啦，一窩蜂咁去做，確實係而家睇落唔錯，前景幾好嘅。而家陸續有學生嚟香港讀書，我覺得咧呢個需求咧中長期嚟講咧都係仍然繼續。但係有點我想提出咧，學生嚟香港咧租呢啲學生宿舍係其中一個選項啫。佢唔一定要租呢啲嘅，因為老實講，而家嗰啲國內學生呢，本身個家庭環境相當唔錯。因為老老實實嗰啲父母呢，而家都唔知點解好捨得俾錢啲細路仔。可以嘅話呢，佢寧願租個自己單位呢，獨立自己住，又唔使同人夾，又唔使同人一齊沖涼，又唔使同人哋分杯碟，自己中意煮飯就煮飯，唔煮又得，即係佢自己租個單位啊。其實等於我哋而家香港人，譬如話你送啲仔女去外國讀書一樣。大學第2年佢好多時候，譬如英國咁，大學第2年佢通常趕你出去，即係叫你自己，即係唔可以再住宿舍，叫你出去出邊租。有好多人呢都係自己租個單位住，因為英國好平啦。咁但係其實香港呢，雖然貴啲，咁但係喂唔係喎，國內嗰啲父母好有錢喎，金菠蘿嚟。係咯，係因為佢個仔咁難得嚟香港讀書係咪？咁呢啲都對佢嚟講都唔小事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佢個選擇咧就不單止淨係呢啲咁樣學生宿舍，佢仍然係可以喺出邊租。所以啊，鐵路沿線，我哋睇到今日市區鐵路沿線或者新界鐵路沿線，尤其是港島呢啲港大附近呢啲咧，嗰啲細單位咧，基本上就係冇貨嘅，缺貨啊。所以咧就需求啊遠遠大過個 demand， 需求遠遠大過 supply。咁所以咧變咗咧就嗰個你一出咧就有人排隊同你租，會加租添喎咁樣。仲有一樣嘢，有一樣好處，租俾國內學生好多時候咧，佢一租咧就一次過俾1年租你嘅，佢慣咗係咁樣嘅，佢費事煩。你有咁嘅要求，佢亦都樂於奉陪嘅嚇。一次過俾1年租你，自己做定期咯。咁你又唔需要考慮驚佢話租俾點知咩人啊，又短期又唔知交唔交租。我覺得簡直係即係你能夠買到呢度附近呢，揸住佢唔好放啊！即係呢啲單位好好做，30年好後生嘅啫，其實唔使擔心，唔使擔心。咁啊就因為就係你已經係有貨喺手啦，咁啊亦都係你個按揭嚇雖然每個月要供啫，但係你有唔錯嘅租金收入啦，咁亦都係即係可以考慮再長線揸住佢嘅嚇。唔大擔心呢個問題。好啦，嗱呢個問題咧就係佢有一層咧元朗嘅半新樓嚇Grand YOHO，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幾次㗎啦，呢個即係盤嚇600幾尺嘅3房自住緊嘅，好中意嗱，景觀又靚啦，裝修又靚，商場又方便。咁但係咧就即係都係阿媽咧要即係父母都係要就個仔嘅，個仔就喺觀塘翻工，佢就諗啦，不如搬去出邊啦，搬翻去九龍啦。咁啊有2個選擇嚇，就係啟德嘅跑道區嘅2房500尺嘅新樓，咁咧就個價值咧就佢估應該可能就差唔多嚇，因為住細咗啦嚇。咁啊而咧即係又問呢個啟德跑步區係唔係保值嘅咧？定係不如買近啲嘅地鐵站，近啟德站嘅嚇？有冇啲即係譬如2種嚇，即係唔同，即係其實都啟德㗎啦，跑道嗰邊啦，定係響地鐵嗰邊咧？嗱呢個咧即係呢位觀眾問呢2個問題咧，即係到底 Grand YOHO 好啲啊，定搬去啟德？要解決咗呢個先。買新樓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呢個係真係
好難作出比較嘅，因為事實上咧元朗但係咧 Grand YOHO 已經係元朗嘅地標嚟嘅，佢樓下係商場，已經最好㗎啦，非最好㗎啦。咁當然咧，元朗有元朗嘅繁榮嘅，環境亦都相當唔錯，風景亦都美麗嘅，啟德亦都靚嘅，咁又新啲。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問我咁嗱，首先但係佢呢位觀眾咧提出咗個重點，就係佢個仔咧要喺觀塘翻工喎。咁梗係我哋做父母嘅，梗係就個仔啦。我自己覺得搬去由 Grand YOHO 搬去啟德，你絕對喺投資上嚟講，或者係即係從價值上高嚟講，你係冇 downgrade 過嘅任何嘢。你其實咧係如果你問我，有少少覺得你係 upgrade 咗添。啟德係一個非常好嘅區。兩者我唔想作出比較，我唔會話元朗唔好，啟德好啲，我唔會咁講。我只可以答一樣嘢，啟德係一個全新打造嘅區域，佢任何入邊所有嘅嘢都係一個新發展嘅。包括啟德園啊，即係嗰個我哋搞演唱會啊，即係運動會啊，或者係嗰啲商場啊、配套啊，全部新嘅。嚟緊政府仲要整個集體運輸系統嚇。咁我自己覺得咧，啟德咧又有地鐵啦，又有海景啦，視乎因為佢冇講啟德邊橛，啟德有 basically 咧有3橛嘅，一橛咧就係近地鐵嗰橛，咁呢橛咧就最方便。咁另外跑道伸延出去咧，跑道都有兩邊嘅，一邊係望兒童醫院，一邊望海邊。咁佢而家想買呢啲單位咧，3笪地方都有嘅，我唔知佢講邊度嚇。但係咧整體嚟講咧，啟德係一個全新發展區，好受國內客歡迎。而老實講，我哋成日都話啟德嗰個供應量好似好大咁，確實係嘅。但係佢出晒㗎啦，就係咁多㗎啦。其實都差唔多㗎啦，已經嚇。咁老老實實咧。如果我哋陸續國內好多朋友落嚟香港買樓啊，或者香港啲年青人中意買住一啲新區嘅話呢，其實呢，長遠嚟講，啟德呢真係一個不可多得嘅即係嘅地方嚟嘅，又新又有配套又有交通，因為個集體運輸系統而家有少少唔方便嘅。如果你住跑道嗰邊，即係遠少少嗰邊係唔方便嘅。但係如果你有集體運輸系統嘅話呢，貫穿咗呢，咁就真係好方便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不失為一個好嘅轉換嚟嘅。咁真係要睇佢個人啦。其實，但係咧 Grand YOHO 都好，即係 Grand YOHO 都好好嘅。喂，我都再講一次 Grand YOHO 係元朗地標嚟嘅。嗰度咧，無論風景、環境、運輸系統同埋嗰個購物，全部都方便。咁呢個真係。兩難揀喎，去睇下先啦。其實係咯，你睇下你中唔中意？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總之佢搬去啟德咧，我亦都冇任何意見。唔會反對啊！即係梗係就個仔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咁啊，觀塘翻工，我自己覺得啟德好。都近好多嘅，你由元朗去觀塘，你好似琴晚咁大塞車。係啊，有啲遠㗎，其實係啊。係啊，咁啊，即係俾多個意見大家啦嚇。咁啊就至於呢個即係啟德區咧，我哋下一集咧就都有觀眾問到嘅，我哋下一集咧就再同大家詳細講，因為佢即係講啲比較貴價啲跑道區嗰啲係貴價啲嘅。跑道區咧就有兩邊，咁如果你係望維港嗰邊咧，價錢貴好多嘅。嗰邊咧平均嚟講咧，由28,000蚊至到4萬幾蚊不等嘅。咁有啲甚至最高有啲高層嗰啲去過5萬幾蚊都有嘅，因為嗰邊望到維港。而望維港佢唔係遠望維港喎，佢係 waterfront 喎，直頭係海邊咁望維港，咁樣爭好遠嘅。我曾經去睇過有幾個 project，靚到不得了嘅。咁好啦，跑道嘅另一邊咧就望兒童醫院嘅。咁望到兒童醫院都係海嚟嘅，不過一條內海，咁咧就望住觀塘嗰啲工廠啊，咁有啲人都遠景嘅。咁有啲人就覺得嗰邊就差啲，咁佢價錢反映一切。如果你向呢邊嘅話，佢價錢平均嚟講咧2萬零蚊，2萬零蚊至2萬5蚊不等，咁所以兩者相差都成萬銀㗎。咁視乎你中意邊邊啦嚇，即係兩邊都有嘅。係啊，咁啊至於咧就係如果係集中地鐵站嗰邊咧，地鐵嗰邊而家平均價都2萬2、3、4呢啲咁嘅價㗎啦，即係二手多係，因為佢大部分已經冇再即係之前啲新盤已經賣晒㗎啦。係啦，咁啊可以即係其實最好就自己行去睇下，感受下嗰個
嗰度嘅氣氛嚇。好啦，咁啊，另外呢位觀眾嘅問題咧就係、本身咧佢就喺長沙灣嘅四小龍就住兩房嘅單位，住咗好多年㗎啦。咁但係咧有新嘅即係生命啦嚇，有個細路仔，有工人，咁啊想轉三房，咁咧就睇過星月居嘅三房兩廁向南嘅單位，同埋咧亦都係睇過咧碧海藍天三房一廁嘅內園單位，咁都係廿零年樓齡㗎啦。咁啊兩間即係兩個盤咧個尺價大概係17,000-18,000。咁好啦，嗱同區咧佢都有睇過，有一個咧新嘅項目起緊嘅，未落成嘅，就係發祥街1號嘅潤發貨倉，而家有個新盤，咁咧都有三房兩廁嘅單位㗎，佢都想㗎啦，不過就估咧個尺價起碼2萬蚊以上啦，咁啊比頭先提到啲四小龍嘅尺價貴啲。好啦，佢遠離長沙灣，都睇過荃灣西嘅全城匯三房又係兩廁，樓齡咧就輕啲8年，配套都好㗎，有巴士有地鐵。好啦，咁啊另外紅磡咧都睇過海濱南岸三房，但係嗰個就係1.5廁嘅單位，方便嘅嚇，即係買嘢啊交通都 OK。咁但係樓齡咧比較即係都係舊啲啦，20年嘅樓齡。好啦，都係三房嘅。阿曾生，你覺得邊個好啲呢？同埋佢個 budget 咧就大概可以負擔係1500萬嘅。如果真係要揀三房，有呢個 budget，係咪應該揀三房兩廁，定係三房一廁？有冇分別嘅呢？個樓齡係咪最好10年以內呢？幾個方面要分析呢樣嘢。首先佢住喺長沙灣住咗好多年啦，佢話自己住喺長沙灣四小龍住咗6年。咁我假設佢喺長沙灣都已經慣晒，亦都覺得長沙灣四小龍呢啲位置佢係方便，亦都係 OK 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佢有幾個話睇過呢個碧海藍天啊，或者係星月居啊呢啲地方。咁其實咧呢啲咧二手價咧，其實佢都講得啱，就係打17,000-18,000啦，視乎裝修啊、高低層。我會勸佢咧去認真去睇一睇咧依家同區有個新盤，就係佢啱啱講咗啦，就係潤發貨倉嗰個重建項目啦。咁佢就嚟開㗎啦，就嚟開價㗎啦。咁好似呢排已經密鑼緊鼓㗎啦。以我所知咧，呢個一個非常大嘅 project 嚟嘅，嗰度係好多火喺度嘅。咁而全新嚇，而佢個價咧喺出邊即係好多種傳聞啦，有好多人講緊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呢個佢而家想要呢一隻，譬如可能600零尺、700尺唔到嘅三房，有套房咧，佢係有呢隻積嘅。而佢呢隻積咧係有啲海景嘅喎，佢有啲海景嘅，係有啲海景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假若佢係嗱，我唔知佢開幾多錢啦嚇。如果假若佢係好似呢位觀眾講係2萬頭嘅話咧，即係我諗佢第一批咧，可能就會優惠啲啦，令個市場氣氛旺盛啲，多啲人吸多啲客，可能第一批平啲咧。如果佢係2萬頭咧，咁你相差咗幾千蚊咧？我自己覺得你一定要買新樓嘅。佢 budget 都夠啊，係 budget 絕對夠。而老實講，嗰個位咧不可多得嘅。嚟緊佢另外一個知名發展商喺隔離又有一嚿嘢就嚟起㗎。嗰個將係一個新打造嘅全新區域。你話交通方唔方便？都方便，同埋買嘢都有嘅。長沙灣站嘅直情係嗰個地鐵站應該係嗰個匯璽嗰度都可以行到過去，或者長沙灣站都得嘅，係啦，即係有2個站可以行到嘅。咁嗰度嗰啲天橋駁通晒嗰啲商場嘅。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如果你問我咧，我會買新嘅咯，係因為你話爭好遠就話啫。如果你話我買舊嘅都要18000銀咁，如果人哋係2萬頭21000蚊唔到嘅話，梗係買新。自己負擔到係咪？自己負擔到，梗係買新㗎啦，唔使諗。但係佢第二個問題就話咧，就呢個咧我就覺得有少少我唔係好識答嘅，就係咧全城匯。全城匯咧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嘅喎。全城匯咧就大約我諗10年樓到啦，都冇添嘅，可能即係少過10年。咁咧佢咧就有條天橋，佢啲天橋貫通晒嘅，荃灣任何商場都俾佢貫通晒，非常方便嘅。咁佢個質素亦都唔差嘅。咁10年可能頂晒籠咪有1手業主或者2手業主咁啦，都新淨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呢個真係要睇好睇你中意住邊個區啦？兩者好難比較。老實講，如果你問我全城匯咧，佢會比你而家四小龍好好多嘅。無論配套同埋設計或者係交通方便咧，
你問我嘅話咧，我覺得全城會比起四小龍咧會好啲。嗯但係如果用全城會去同呢個潤發貨倉呢個新盤去比較咧，咁啊真係唔識講，有啲魚同熊掌嘅，即係要睇下你中意食乜嘢。不過咧，呢個新盤咧，佢好似2028年先落成啦，係唔係？係即係佢唔係現樓嚟㗎嘛，佢唔係就都快㗎啦。其實佢都快，咁都係等多一年咯鬆啲花嘅啫。咁佢可以繼續住緊佢自己嗰度先嘅。咁所以都呢個我諗對個呢個觀眾嚟講，亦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全盛會都好㗎，其實全盛會都好方便嘅，真係唔錯。其實全盛會係一個地標嚟嘅。如果你問我，嗰位發展商亦都係一個令人哋完全刮目相看嘅一個項目嚟嘅。以前嗰個發展商可能好多年前以為佢起啲嘢咧就質素唔好啊或者咩咁，但係完全錯。佢嗰個project 做得非常好，即係用足料係用足料啦，設計好啦，咁同埋咧方便嗰啲天橋駁通晒，咁我都諗唔到有咩方便得過佢。咁但係即係視乎你中意住新樓，你住開個區，如果同區咧，即係四小龍區咧，咁啊諗都唔使諗要買潤發倉呢個新 project 嘅。如果你問我，如果你話我想住喺第二個區，咁全盛會都絕對可以考慮，而全盛會個價平啲添。全盛會我睇而家差唔多二手價16,700左右到啦，即係又唔係話真係好貴嘅，即係我知話可能17,000咁，我覺得都對呢個觀眾絕對負擔得起。好啦，至於話紅磡啦，即係佢亦都講到話，喂，會唔會去即係佢可以考慮去到海濱南岸，咁啊完全又係另一個完全唔同嘅區域嚟嘅。咁我咧就紅磡有紅磡方面啦，視乎你即係因為咧好難俾到 advice 啲觀眾啦。有時佢問我啲問題咧，就度都三大地方都係一個完全冇得比較嘅地方。唔係，即係你住慣紅磡嘅人就覺得好方便咯。譬如我呢啲住唔慣紅磡，去都少去，我就覺得好似好論盡咁樣。都係咧，我唔知點答。但係咧，老實講，如果你話住喺四小龍咧，佢條線咧，如果你係用嗰條地鐵線咧。咁呢條係一條舊線嚟，呢條線咧就會落尖沙咀、中環紅線嗰條，係即係最原始嗰條線。咁我自己覺得條線咧就方便啲嘅喎，即係你去啲地方方便啲，唔使轉車嚇。咁我自己覺得你其他啲地方咧，就係如果你紅磡站，即係如果你海濱南岸嗰個站咧。你個站完全條線都唔拉更嘅，即係你又去一啲地方你要轉車，咁我自己覺得呢個你都值得研究下嘅。要自己搭多幾次地鐵嚇，感受下嗰個交通嗰個情況嚇。好啦，咁我哋都答咗幾條問題啦嚇。如果即係大家睇緊嘅，咁啊就記得去我哋俾個 like 我哋啦呢條片啦嚇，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咁同埋咧頭先提到啦嚇，我哋終於揾到個地方咧，就做呢個曾生信箱嘅現場真人版。咁啊多謝咧太古地產咧就借咗個場俾我哋咧，咁就係舉行呢個嘅。咁因為咧就場地又唔係好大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希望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就快啲咧嘟呢個 QR code，或者我哋下邊條片都有條 link 咧係即係報名表嘅。咁你入到去就填低啲個人資料啦嚇，咁同埋我哋稍後咧就會即係用 email 或者用 WhatsApp 咧同你哋係再聯絡嘅。咁啊如果你話即係揾多幾個朋友一齊，或者即係太太、丈夫或者揾埋阿爸阿媽一齊嚟聽嚇，順便去睇下個盤咧都得嘅。咁你寫低你係有幾多個人同行嘅嚇，咁我哋記得嘅人數啦。如果有需要嘅都可以咧，係即係留個車位俾你哋，咁咧都寫低你哋嘅個人資料。咁咧就呢個就係8月11號嘅即係現場真人版嘅阿曾生。咁啊亦都我哋見到啲觀眾咧曾經都有問過即係呢個區嚇，即係可能港島區東區嘅問題嘅。咁亦都係咧非常之歡迎咧你哋過嚟報名。咁啊如果你哋有問題已經諗到嘅，亦都可以咧喺嗰個報名表度寫定你哋嘅問題。咁啊就我哋咧稍後咧都會睇下就係曾生咧就揀幾個嚇現場嘅問題啦，就現場答觀眾嘅問題，好唔好？好，係咯，好期待啊嚇！好期待見到各位觀眾。係咯，真人見到曾生，咁啊就即係大家要把握呢個機會啦嚇。寫低你哋嘅報名嘅情況。好啦，我哋嘅今日嘅節目時間咧就先嚟到呢度先。咁我哋咧就下一集同樣時間星期六咧就會再拍下一集嘅。咁我哋下一集見，拜拜。拜拜。